喂，上次咧直播嗰陣時咧，阿 Mark 哥又話咩細嘴型啦，對佢自己嗰套屋企嗰個 HiFi 咧好有信心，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鬼鬼祟祟咧就走過嚟踩場睇下究竟有幾靚聲啊！撳鐘先喎，呢度。喂，喂，打返支咪先講嘢。做乜要帶咪啊？打返支咪錄緊嘢。到嚟聽嘢，哦，錄緊嘢啊，係啊。你帶邊個好嚟？，我哋係啊，我哋有個助手過嚟啊，今次。哦，係啊阿大坡秘書，大坡。大坡秘書。啦好啦，喂，我哋而家咧嗱呢啲雜不楞嘅嘢就唔好影，我哋就係影呢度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嚟過幾次啦，已經咁樣咧就至於用緊啲咩器材，一陣間阿媽咧就再介紹啦。咁我就而家咧就坐低聽下歌先，一陣間再同大家吹下水，好冇？藍色嘅鏡啊，冇個燈光。呢個左右都有燈嘅喎。聽嘢啊，有 feel 嘅。喂，頭先咧聽完咁多隻碟啦，喂，嗱，頭先我哋聽咗 Burst 啦，聽咗 Darling Young 啦，我俾大家睇下先，嗱 Darling Young 啦，跟住你近期最愛嘅韓妹啦，女神啊，跟住咧仲有隻迷幻 Disco 歌啦，你話要聽耳力馬嘛？係啊，喂，好鬼正啊呢套嘢，呢套嘢播呢隻咧，你估唔到2A3播呢隻都好鬼正，係啊，喂，咁我全部咧。我覺得係 overall 係正過你公司嗰個包圍感啊，想知點解？尤其是個包圍感咧。想知點解？你頭先同我講咗啦，不過你同阿觀眾再講多次。因為呢度有一個家嘅感覺，家花係啊，你話咩公司花、野花，你話咩磁場嘛？嗰啲唔好啊，太過玄妙。同埋呢個係我由零開始去建立呢啲 room acoustic 嘅嘢，係公司係裝修咗定咗咧，又好難拆 Q 咗佢嘅，同埋個天花係吸多咗少少。咁而家公司追求呢度，呢度追求公司，就咁解。但係即係當然啦，你話喂物理上嘅限制，其實你已經打破咗好多啊，起碼穿晒牆先。我呢係金錢上嘅限制，物理上嘅限制還物理上嘅限制。唔係啊，我講緊物理上嘅限制就係嗰個深度啊。Well， 咁呢啲射穿牆就唔係一個非常困難嘅，只要你想射穿牆，你就要揾呢個目標。你想縮龍成寸都得㗎。我諗大家都好想射穿牆嗰種感覺。係，我係大明大放型嘅人嚟嘅。唔係，但係咧，你話嗰個射穿牆嗰度咧，我覺得公司嗰度就冇呢度咁勁嘅，講真。因為嗰度佢環境大啊，唔使射咁多都好穿啊嘛，都好深好闊啊嘛。呢度咧就因為近啊嘛，但係咧係啦，射大力啲。但係當然嗰個深度咧，你冇辦法嘅。我覺得始終個深度始終都係你公司咁你冇辦法，呢個係學你話齋個物理咯，同埋咁你個牆係咁咁大。That's all 就係呢講英文先，今晚真係係咯，又 well 又 that's all 咁樣喎，好叻喎你今晚。咁啊，件衫有英文喺度啊嘛。飲緊呢個弗蘭西嘅紅酒，澳洲嘅呢個。好渴飲杯先有，唔好咳嗱，我最憎咳就俾人咳咧就。大家睇直播都冇乜點聽阿媽講英文㗎係嘛？直播咯。點啊？有咩？唔係啊，咁你嗱臨講埋啲機用緊咩機先啦？咁機咪就係簡單就是美。今日就係用 Melody 嘅2A3 13瓦咁啊推阿天使咯。咁而蛇無頭而不行嘅就係麗馳嘅 CD 機，就最近呢個熱門嘢啦。係冇錯。咁譬如風佬啊，黑膠陣我哋再聽啦。咁啊用 Rock 嘅風佬啦，就 Wilson Benez 嘅絕版嘅唱片啦。哇！呢個絕版唱片真係我諗而家揾二手都好難揾到。好多人賣出嚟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好多網友問我咧？佢話：喂，你估阿 Mark 哥會唔會賣啊啦？
買埋我啊！我話佢應該個囉柚就應該會嘅。 No, don't do that, man. Don't talking about this, OK？ 好勁啊！你中文唔係你英文今日好勁，越南文嚟啊！唔係講笑。唔係同埋我係想即係唔係話宣揚，唔係話咩話有信心嘅招職。我係想咧，即係唔好嚇怕啲後生仔，門檻好高，一定要用譬如話最近我好中意 DB 嘅音響架，音響公司用。咁呢度呢個木櫃，呢個實木櫃，加啲玻璃，加啲剩。咁我由最初就係話，特登我唔搞佢個完全體先嘅，就係搞啲籬笆啊、咩淘寶嘢啊呢樣嗰樣。你嚇親後生仔咧，喂，我哋靠後生仔㗎啦。係。咁你話咁先可以玩 HiFi？咁就so high 咁樣。咁唔得㗎，嗱，布甸都即刻加嘴啦，所以咧一步一步 step by step 俾人感受。你認為咁樣滿足，你可以咁樣玩。譬如他朝阿 Mark， 喂，佢哋喺度聽乜鬼咧？合併機嚟啫嘛，我係前後級住咁 mono block 嘅，一開三嘅。遲啲我都會咁做。但係我哋一步步嚟，即係俾人感受就係話由平與貴，貴與平，簡單豪華，我哋都去玩。去玩嘅意思係。教聲係攞盡佢每一個優點嗰一滴出嚟，係咪啊？咁樣。喂，咁但係頭先我想問一樣嘢咧，其實我諗好多網友都想知道嘅，就係頭先我用嗱好簡單啦，用部 EA3推對天使啦，OK，你播譬如 Burst 啦，播 Yamaha 啦，一啲好重嘅低音啦，其實你間屋係處理得好好嘅，講真。咁完全冇任何即係會有多餘嘅低音出現啊！呢度係我自己超正嘅，我覺得個低音係較中意我自己嘅聲。係啊，我唔中意做啲多餘嘢嘅。但係公司咧就不其然一定會有時有啲多餘嘅嘢，因為有時你會偏商業少少嘅聲音啦。即係譬如話你出去食飯，你都有少味精啦。即係譬如話你出去飲酒，你見到女仔都係有一啲化妝，你先開心啦。屋企一定素顏嘅。你都埋邊？你都唔好講英文咯，我高潮啊，大佬！咁頭先講嗰度，你係有幾開心嘅，我哋你飲下，同埋每一滴，譬如粒釘，我哋會分享，最後彈一彈或者點樣，其實每樣都係你自己建立出嚟嘅，即係你而家聽緊，你梗係覺得哇開心啦，好輕鬆啦，或者點樣啦，即係等於話，原來我太太煮個飯，咁啱胃口嘅，好簡單啫，咪蒸個排骨，咪炒條菜，但係其實一樣嘅就係玩我同做人同談戀愛一樣。我每一日我建立緊話嗰一個分鐘我做緊乜嘢嘅時候，其實你見唔到嘅時候，佢做咗啲乜嘢，你梗係唔知啦，係咪先？你一定唔知。我係咪飲醉酒咧？其實我唔係太明你講咩添。屌到得，喂簡單啲啊，喂簡單啲喂。其實你對喇叭咧，你喐咗幾耐先喐到呢個位嘅？幾分鐘啦。其實我唔使好耐㗎啦，因為而家。即係唔係話乜嘢係 get 到好多嘢，同埋唔使嗰啲嘅。即係嗱呢個比喻，譬如我買一啲俾發燒友，我話點啊，滿唔滿意啊？阿哥，啱啱開聲未知啊，聽多一個月，聽多幾日先。其實你聽多幾個月，一個月，其實你聽唔到就聽唔到㗎啦。呢個係你 get 唔 get 得到，同埋你有冇個觸覺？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你聽得到或者點樣，呢個喇叭擺位，我搞啊乜嗰啲有啲主編啦，即係嗰陣時唔好講香港啦，或者台灣呢樣嗰樣啦，搏鬥一個禮拜一個月啊，唔係咁樣嘅，嗰啲搏鬥咧係呢度揣摩緊，即係好坦白講，我信心而家我唔係揣摩，我係 control，呢個係點樣 control 係經驗。我老婆炒碟菜，喂，仲揣摩咩？落幾多滴鹽，唔通今日鹹啲，嗰日淡啲咩？即係我係嗰個道理咯。所以你話擺位，不如下次我哋分享我即席去搞啊！而家我唔 mark 位嘅。咩啊？上次我哋都喺嗰個 event 嗰度都推一推啫。咁可以下次我哋整亂佢，揾個網友你求其好啦，或者蒙眼啊嘛，呢排啲人講蒙眼仲好。你㧬亂佢，即係我唔係話顯示而家我有叻與唔叻，我係覺得做人有信心啊。如果一個咩大師同你擺咗，乜老婆吸塵機啊，唔好㧬到佢啊，咩掃地機械人啊嗰啲，冇錯。OK，你想問咩？你有確認？艾帕斯羅上身，係啊，即刻喐。你覺得唔妥，即刻喐。係，譬如話今晚，老婆，整餐飯好食啊，唔係喎，鹹咗，你會知，你可以唔講出嚟。係嘛？咁但係你自己知咯。如果我覺得你唔知嘅。你覺得而家好靚，你眼前嘅嘢，你點樣好名貴，好各樣都好，或者我玩嗰啲好平 HiFi，但係我好勁啊咁樣，一個人過嚟拱你個喇叭，你唔知，幾靚啊，其實散晒啦，咁呢啲叫做你唔知啊，
我覺得最緊要知，正所謂咁點樣先知咧？你唔好正所謂啦。咁咪呢度咯，同埋呢度咯，即係個慧根好緊要嘅，即係車根嘅你都。咁你啱啱人哋啱啱玩 Hi-Fi 嘛，為乜所以我咪話就啫？由最基本嘅去講起。即係唔係話你頭先其實你問我個問題，你個喇叭擺幾耐？咁可能我擺咗32年，因為我入咗呢行32年。咁我今日擺幾分鐘，有個30年，32年累積嘅經驗啊嘛，你明唔明？但我想問下咧，嗱，其實喺我屋企咧，嗰陣時我屋企做有 Hi-Fi 嗰陣時咧，對喇叭有陣時譬如我聽某一隻碟，即係啱啱開始嗰陣時，對喇叭啱啱到嗰陣時，聽某一隻碟，可能我會喐少少。第二日咧，我聽第二隻碟咧，我又會再喐多少少嘛。你每日都擺㗎啦，要跟住咧就不斷喺度喐，不斷喺度喐咧，喐到咧，我覺得有一日係我聽乜嘢歌都好滿意嘅話咧，開晒啊嘛。係啦，咁就啱㗎啦。咁呢個就喺我呢個當即係冇乜經驗嘅人咧，就需要咁樣做。但係你攞把尺咯，唔通嗰日你聽下？我又唔用尺㗎喎。唔係度尺嘅尺啊，係用咩軟件嘅尺？用咩碟？嗰啲紅外線尺或者用把尺度尺啦，因為唔可能100%嘅。你任何嘅喇叭嘅電容、電阻單元嗰條邊嗰個軟熟程度都唔會同。你煲嗰個時間，你左右一定鴛鴦嘅。你個廳、你個房、你嘅水泥，全部有厚有薄，唔係嗰個尺。即係你聽到唔妥咪喐佢咯。係嘛？即係你見今日你太太唔聽話，都係喐一喐個碟。你條友仔真係好鬼興正所謂嘅喎，真係有隔山打牛㗎。有時而家我話緊嘅嘢，唔係啊，而家似緊我老婆煮嘢可以更好㗎。係你想我部電話爛咗啊嘛？唔係，唔好講正傳啦，不如就係嘛，即係我哋唔係好沉氣嘅。最緊要咧，唔緊要或者一陣我哋又再聽下啲狂野啲㗎啦。係啊，聽過大爆棚古典，我想對可以我想試下聽過。係啦，好啊，好。咁我哋咧嗱，音樂咁唔係啊，咁錄唔錄啊？錄少音樂俾大家聽下咯。即係你電話發聲，我唔理佢靚唔靚啦。Who care 啊？呢啲咁嘅嘢係咪先？最緊要咧就係真實。你一講英文，我就想飲酒。我飲埋嘉士伯，我英文仲叻啊，法文識講啊。你飲酒，我話想講英文喎。我講英文，你想飲酒喎。咁冇嘢嘅，可能呢個叫最佳拍檔啊。真係救命！嗱，好水。聽下，我最中意呢個，再聽一次韓妹先啦。唔係啊，我想叫阿攝影師咧影一影。好啊，選嗰個喇叭同個後牆嗰個距離。個距離啊，大哥啊，唔該啊，大哥。係啊，大約係幾多度？因為咧好多網友咧都會覺得嗰個喇叭同個後牆一定要離好多。咁但係咧，頭先阿Mark哥即係而家呢一度咧，其實離我諗眼見我諗尺兩尺零。唔係，即係講個喇叭個尾啦，個 pat pat 啦，都2尺㗎啦。有冇2尺？有，睇你邊度計咯，高音計定個底座計咯。底座。緊要啦，我成日講啲尺寸。係咯，嗰啲根本上冇乜意義嘅。其實都係尺零㗎咋，我覺得。太多就離譜㗎啦，真係啊。眼見係尺零㗎咋。唔係要聽啊，唔係話用計嘅，冇得計嘅。唔係啊，但係好多發燒友唔係。起碼俾個 formula 佢，我明。係啊，即係起碼俾個概念俾佢，唔係一定要嚟到好長，唔係真係好出先得嘅。我咁啊出入嗰個塞動作嚟嘅啫。嗱，今次係好煩啊你。聽過。要爆啊！古典咪聽過。古典啫嘛，咁咪 Tutti 咯，做乜啫？音量啫，唔夠大出聲。我唔知㗎喎。嚟啦。